點解我哋唔可以每日都搏到盡，又或者將個 training 揸乾揸淨呢？咁好多人嘅誤區就係以為做 gym 一定要流好多汗，一定要 train 到好金，一定要肌肉冇晒力先叫一個好嘅 workout。咁從短嘅 short term 嚟講，呢樣嘢係啱嘅。咁但係從 long term 嚟講，我哋要 manage 埋個 fatigue 嘅話咧，咁呢樣嘢就唔太正確啦。咁應該點樣呢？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嘅訓練除咗肌肉層面之外，我哋仲會關乎住個中樞神經啦。咁如果你操得金嘅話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個腦袋係會攰，我哋需要 recover。如果唔唞嘅話，基本上我哋係會收皮嘅。係啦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High-Low CNS Training Split 嘅核心啊。咁我哋基本上就係透過我哋控制中樞神經嘅壓力啦，令我哋可以保持到一個高質素嘅訓練之餘啦，同時避免呢個 overtraining 啦，同埋就係受傷咁樣嘅。咁首先我要定義下咩係 high day，咩係 low day 先。咁 high CNS day 咧，咁基本上就係一個高神經壓力日啦。咁基本上我哋嘅目標就係提升爆發力、最大力量，做啲好快好 intense 嘅動作啦。咁有啲咩嘅動作咧？一啲sprinting 啦、高強度嘅衝刺啦、跳躍啦、一啲intensive 嘅 plyometric， 一啲大重量嘅深蹲啦、deadlift 啦、一啲 Olympic lift， 我哋都會擺佢喺一個 high CNS day 度訓練嘅，因為呢啲動作會令到我哋個 CNS 有啲攰，係啦。咁而有啲咩動作會擺喺 low CNS day 度咧？一啲recover 嘅動作啦，一啲恢復嘅動作啦，一啲maintain住我哋 muscle mass hypertrophy 嘅動作啦，一啲令到我哋 movement quality 會好啲嘅動作啦，係啦。咁有啲咩咧？咁 Zone 2 cardio 係其中一樣啦。咁一啲上身嘅 hypertrophy 會係一樣啦，練手臂啊、練膊頭咁樣啦。咁一啲 corrective exercise 啦，你啲呼吸訓練啦，你啲腳掌訓練啦 ，Gary Walk 嗰啲腳掌訓練啦，一啲 mobility 啦、stretching 啦。咁基本上我哋都會擺喺一個低 CNS 嘅訓練日去做嘅。咁個特徵有啲咩咧？咁你要發現啦。咁基本上呢啲動作對中樞神經嘅負擔都係比較少啲嘅，係啦。咁基本上佢就係令到我哋個身體冇咁 fatigue，同時俾少少刺激我哋個身體咁樣，係啦。咁令到我簡單啲嚟講就係令到我哋個身體冇咁攰咁樣啦。咁點解 High-Low CNS Training Split 會更加好咧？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個質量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喺 High Day 之前，我哋會有一個 Low Day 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你有足夠嘅時間去 recover 啦，等你喺 High Day 嘅時候發揮到100% 嘅力量。係啦，咁而唔係喺一個疲勞嘅狀態下勉強完成個動作咁樣啦。咁第二就係個生理恢復週期啊。咁基本上咧，肌肉咧可能好快恢復到，可能24到48個小時，我哋基本上就恢復到啦。但係基本上咧，個神經系統咧係會慢過肌肉少少，係需要多啲時間去 recover 嘅。咁所以一個 High-Low CNS 嘅 training split 啦，就係會俾一個好好嘅緩衝時間個 CNS 去休息，或者去 recover 咁樣嘅。咁之後我會講下究竟點樣去安排你嘅課表咁樣。咁首先我哋有個 golden rules 啦。咁我哋就唔可以2日都係 high day 咁樣，即係唔可以星期一 high day，星期二有 high day。除非你係一個可能好高水平嘅運動員啦，又或者你個訓練係好有規劃嘅，係啦，你特登係咁樣嘅，咁冇嘢講，係啦。咁基本上我哋盡量啦，我哋唔會2日都係 high day 咁樣。係啦，咁基本上我哋星期一啦，你當係 high day 啦，咁我哋可能會做啲爆發力啦，又或者衝刺嘅嘢啦。咁第二日我哋會係 low day，咁可能做啲mobility 啦，又或者 Zone 2 cardio 咁樣啦。咁星期三我哋會做一個 high day，可能做啲大重量嘅 bench press 啦、squat 啊咁樣嘅。咁第四日我哋又係一個 low day 啦，咁我哋可能會做啲又係 mobility 啦，一啲breathing drill 啦，一啲輕度嘅有氧咁樣啦。咁第五日我哋又會變翻做 high day 咁樣啦。咁可能就係可能我哋比賽啊。係啦，咁可能星期五有個 pick up game，又或者有嗰啲聯賽打，咁我哋就會當呢日係 high day。咁譬如理想地啦，打完比賽啦，我哋會想再做多少少嘢，咁星期六又休息咁樣啦。係咁，類似就係咁樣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嘅訓練係一個長遠嘅遊戲啦。咁我哋個遊戲個玩法唔係我哋捱得夠金，或者每日操到死，我哋就等於會好咁樣。咁適當嘅時候加速，適當嘅時候減速，呢個 game 咧先會玩得遠同埋玩得長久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對我嘅訓練有興趣，歡迎 IG DM 我，係啦，查詢下我嘅訓練詳情咁樣啦。我會提供 online coaching 啦，同埋1對1實體嘅訓練嘅。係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就DM 我啦。咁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下一集我就會再講下其他嘅健身 topic 咁樣。咁多謝大家。